Hello，B 嫂又嚟啦！我哋今日有團友啊，今日團友 from New York 啊，New York 邊度啊 ？New York Queens 啊，阿明啊，仲有個團友嗰度坐喺嗰度嘅玩電話喺度，成班我哋去頭先去完咗又係 Chimney Rock 啦，跟住然後我哋而家坐船啊，我哋偷拍下呢個團友先喺度瞓緊覺啊，已經好攰啊，好攰啊！琴晚又傾到半夜啊，哇！幾咁靚！我哋上山着條裙仔，哇！呢啲黑圖啊，呢啲係啊，瞓覺啊，大家醒晒啊，而家梗係啦，醒晒啊，而家全程錄晒㗎你。係啊，全程錄晒啊，梗係好唔好玩啊，明 Very good。呢個好唔好玩啊？係咪再係第一次上船啊？而家好緊張啊！係啊，好緊張。嗱，呢啲團友，呢啲團友風啊！嚇。ticket， 你揸住啊，揸住 ticket。哇，正啊呢個！哇，點啊團友？點啊團友呢幾日？誒蘇花係啊，好興奮！哇，知唔知好似有錢人咁樣，遊山玩水咁樣啊！跟住嗰啲裸女係咪嗰啲着住個小布比基尼嗰啲女就會坐咗喺度？哇，爭啲比基尼係咪啊？係啊！喂，中唔中意 South Carolina？都蘇花。天氣又好，嘢又好食，人又有錢。呢啲收錢嘅，一聽就知係收咗錢㗎啦。夏姨，我哋轉頭一陣去邊度食飯啊？今日夏姨。哇！Hey there, how's everybody today? Hi, honey, I'm home. Except for you folks in the back row, left your head on a shelf. We continue to buy up to an additional 1,000 acres surrounding it, and then formed a company called the Chimney Rock Film Company. And where it's loaded up and taken away. We'll talk more about that. Also, some films were made here that you may have heard of. Firestarter was one of those. That was filmed in Chimney Rock. Also, we had Point. We're going to look past it. This is called Firefly Cove. And they did this all my story's on fire. Directly in front of us is, if you look about halfway up that tree line, you got a large building, a lot of bar. 中咗六彩我嚟呢度買間好唔好？日日去買六彩。Restaurant here on the lake that you can have the lakeside access. What he could do with this, and that was turned into a luxury marina. He had in his mind. 你未去到一個想投入嘅，係嗱，已經錄緊你把聲啦 ，OK， 小心講嘢。其實阿 B 嫂咧嗰份人咧，我哋呢條聲會，其實如果唔緊要啊，你繼續講啊，我會轉咗做浪條 music 落去㗎啦。嗱呢度有條聲咧，哇，好靚喎，好正喎，哇！可以食呢啲咯，加上山住好啲。喂好啊，喂呢個咪 water park 咪 aquarium 嚟喎 ，OK。嗱，你睇鋪，咁樣睇鋪頭就容易啲嘅。落車睇啊，都幾多嘢睇㗎呢度。係啊，我哋應該山上面嗰啲叫靚啊。係啊，好靚啊！係啊，我唔得啊嘛，香蕉仔點啊？改機票咯。Coconut 點啊？哇！我哋即刻上去搭上去，就係嗰條橋啦 ，Sky Bridge 啊！嗱，喂，嗱呢度啊上邊啊。B 哥，我哋而家去邊啊 ？Gatlin，喺 Tennessee 啊 ，Gatlinburg 啊。Hey, say hi, New York, New Yorker, Brooklyn, Queens。最慘係 Atlanta 嗰兩個就有事走先，如果唔係就哇，我哋上嘅就係見面到後邊啊，嗰個見到燈柱後邊嗰個 Sky Bridge， 我哋行上山。
好多嘢玩喺呢度，揸咗大概2個半鐘頭車。嗱，俾你睇下呢啲，啱啱食飽飽 ，tourist 地方好難食，食嗰啲咩 ribs 啊，咩 steak 啊，好難食，但係好平啊，6個人70幾蚊，唔係5個人70幾蚊。好多細路仔啱玩到好勁，我哋好多嘢，第一次嚟我都。喂，我哋拍片啊，拍咗片啊，喂。How many people we can do on 2 or 3? Okay, we're gonna go. Okay. You two go first. Right here, guys. Go right there. 跟住然後你自己停埋，你唔好停咯，你坐上去。係。 keep 住咁。 Put on that bar, guys. OK。我手側邊係咪？ Hey, guys. 咁咪影唔到我咯，影我。冷靜啲，冷靜，冷靜。哇！係，喂，會唔會跌頂帽啊？使唔使除帽啊？會跌到所以啊？要執住，因為頭先可能怪風我都感覺。係 OK，你睇下後邊啲環境高啲。我哋而家美國個橋係 North America 呢個北美最長啊，係話最長嘅一條橋啊！我聽過，我有聽過喎。我唔驚唔驚啊？喐㗎喎。去到嗰度有玻璃啊，去到中間嗰度有玻璃。喂，嗰邊啊，團友，哎呀，冇搖啊！唔好搖啊，好驚啊！解啊！好驚啊！好驚啊！好驚啊！住啦，捉實啦！你問下邊度啲人嚟？我哋慢慢行啊，慢慢行，我哋等佢啊。你過去啊，慢慢行。慢慢行啦，唔該。係影埋我。冇咁啦，唔該。真係搞嘢。邊個？我唔望下邊啊 ！I have to look up，仲 look down。我驚我電話跌咗落去啊！示範一次，如果你哋驚畏高嗰啲咧，可以咁樣行，爬。爬或者爬，係喐嘅呢條橋。有金汁咧！有反光添。牛郎織女啊！我哋見面啦！牛郎織女啊！你過嚟啦！好驚啊！好高啊！會唔會爛㗎？會唔會跌㗎？你係咪搞緊節目效果啊？sorry。係，梗係啦！呢啲咁嘅嚇到我唔係啩？我啲扮嗰啲咧，真係好高啊！嗱，好假呢啲，好假呢啲演技真係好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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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假！俾條蕉佢啊！俾條蕉佢，俾條蕉佢，躝過嚟得㗎啦！我哋而家行緊去邊啊？介紹下。我哋而家介紹，我哋話仲有一條喎，好恐怖嘅喎，會發惡夢嘅，會賴尿嘅喎。咁啊，而家睇下去行嗰個位係點樣？好熱啊！喂，睇落嚟好熱啊！住得人嘅。啊，話驚過頭先嗰條喎，咁睇下。嗰度長咧，因為嗰啲纜咧，嗰啲纜咧係硬啲嘅，呢度啊就冇咁硬嘅。唔好搖啊！唔好搖唔啊！係，我哋最緊要睇下後邊阿太啫。阿太係唔敢行噶。碎料啫，阿太話。
高啊！搖佢。曾經大火，係啊曾經全部雪燒晒，係16年之後再咩？咦，我應該係嚟之前燒定之後燒咧？咩年啊？我都係16年嚟嘅19年燒啊16年燒啊，生火啊！我話19年重新開放啊！但係條橋有冇燒到啊？條橋新起㗎。熱死啊！而家我諗有90度啊！啊，好熱啊！成身濕晒，底褲都濕埋。B 哥，你條底褲濕咗未啊？B 哥吓？邊度濕咗？邊度濕？架拉地。護理處嘅地方，我而家上去好辛苦啊！而家知道啦，係咪？而家知道即係拍片啊！嗱，呢度4層啊，呢度第3層，呢度第3層。行咗2個鐘，我哋先上到嚟。係啊，係啊。即係我哋費事大家悶咗。得啦，你哋唔使嚟啦，已經要睇呢條片已經嚟咗啦。係啊，千祈要帶水啊！我哋唔記得帶水啊，瀨晒嘢啊！係啊，嗱，呢啲驚嘅咧，條橋係呢個 trail， 行多幾多，行多幾遠啊！靚啊，有。但係15分鐘到啦，我諗15分鐘行。咩嚟嘅松鼠啊？呢度係就係山頂嘅 gift shop 啦。哎呀，擺雪櫃嗰啲啦，5個9毫9塊啦。啊，我中意呢隻杯。呢隻都靚，粒特字啊！點啊？買桃木劍啊？買桃木劍做咩啊？點解呢度有桃木劍嘅？點啊？點啊？點啊？啊！呢個得意啊 ！standard 嘢啦，唉，冇啊，啲乜嘢啊？呢件啊，我中意呢件啊，我中意呢件啊，呢件啊，喂，佢啲毛都靚啊，隻爪，哎呀，崩咗，喂，都幾好喎，呢個未見過啊。好嘅，頭先有吹反到啊！Mountain Coaster， 咁咧我哋未玩過嘅，去紐西蘭好想玩就冇玩到，跟住咧就而家咧就喺 Tennessee 咧就搭上去個山度，跟住然後上翻落嚟，咁24蚊就可以玩2次。咁我而家第一次咧就同 B 哥一齊玩，第2次咧落咗車，跟住再嚟翻呢度排隊咧就可以2個獨立，每一人揸一架。我唔知係點嘅，細路仔玩得點會有事？唔係咁啊，唔驚㗎。但係我知 New Zealand 嗰啲就真係好刺激啊！係咪會 fit 啊？係咪會 fit 到？我諗咁細架 fit 唔到我哋2個都要分開㗎，要分開。OK，我先啊，係你先啦，我先啊，OK。係啊。Okay, good. Okay, and then this is a break. Forward to go, Forward to go. back to slow down. Okay, and okay. Really fast. Okay. 我哋冇於花市有冇？ Oh, okay. Wow! 頭先我哋聽到山頭入邊有好凌厲嘅女鬼叫聲，我想問你哋喺山後面發生咗啲咩事咧？直頭喺個樹林嗰度做啦。
做咩啫？梗係做啲可愛做嘅嘢啦，好刺激啦！Top Gun 啊夾筋， ！Top Gun 夾 feel 啊，筋 feel 啊真係好正啊！請繼續支持我哋 B 數 B 哥，俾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想知道我哋最新嘅動向，記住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啦！